嗱，隱藏菜單我試得多啦，好少話隱藏菜單係青菜嘅。呢間輪胎人餐廳咧都有段時間冇嚟啦，新思想練啊，睇下冇咩新嘢先。Follow me 食好啲。哇，好香喎！炒呢個蔬菜嘅汁咧，我哋係攞咗葵香雞改出嚟嘅胸骨同埋頸骨，熬咗個湯，係好香佢個雞味嘅啊！雞油炒菜咧都咁香啦，好期待隻雞有幾靚啊！即刻點翻隻試下先。哇，就呢隻啦，泉水葵香雞，288蚊係半隻啊？288蚊半隻，同埋一隻都係同價嚟嘅。你覺得貴嗎？咁仲有人點半隻嘅咩？一般都會點翻一隻，食唔晒可以打包啊嘛。好啊好啊，一隻啊！葵香雞咧並非係一個品種名，啊佢係新鮮嘅葵花嘅個盤啊，滾等炮製而成嘅飼料，去餵養而得名嘅。甚至佢飲嘅水啊都係用葵花嘅滾榨成汁。咁我哋係選咗160天嘅葵香雞，先用95度嘅山泉水咧浸佢25分鐘左右啦，再過翻冰水，個皮又滑，個雞又爽。雞皮咧好黃啊，好靚啊，一睇就靚雞啦，試下先。嗰啲口感咧好嫩滑，同埋真係會食出少少葵花嘅香啦。做得好嘅白切雞咧先有呢層啫喱嘅，真係食翻細時候嘅味道啊！呢個小葱小黃薑條嘅汁醬都係大亮點啊，一啲渣都冇。同埋佢嘅雞骨咧好容易就咬開啦，連骨髓都係甜嘅。我覺得咧真係為呢隻雞啊，就願意專門嚟一次廣州輝人酒店嘅桃園館。嗱，隱藏菜單我試得多啦，好少話隱藏菜單係青菜嘅。佢口感咧好爽脆啊，完全吸收晒雞汁嘅精華。係咯，記得呢個隱藏菜單咧冇得單點啊，點完呢隻雞咧記得點咗份西蘭台。奶都奶啦，肯定要經典加新菜一齊試啦。金選一口牛咧係桃園館招牌菜之一啦，佢精選澳洲和牛切成立方體，結合脆炸嘅厚蒜片一齊食，蒜香爆裂。食嘅不單止牛肉香啊，更係爆汁嘅口感。經過低溫慢煮嘅油水龍蝦，口感鮮嫩啦，食出原汁原味，又不缺焦香。帶子切成薄片，清澈嘅鮮甜，再點啲海膽醬，增添海洋鮮味暴擊。大大塊嘅人鱈魚啦，白魚白雪啊，口感厚脆，綻放油脂香味。溫師傅獨具匠心咁加入東方芝士、順德鹹魷魚同油鹽蒸，效果出奇地夾啊！鹹鮮味味，忍唔住食到光盤。我覺得呢度每一道菜都係匠心之作，一切順利。